而家出邊嘅天氣好凍，但係你哋嘅熱烈支持，今晚有130幾位同學嚟參加今晚嘅會，大家濟濟一堂，非常之熱鬧。希望你哋今晚盡情享樂，抽多啲好獎。會上有招呼唔到嘅地方，請你多多包涵。今晚有好多有心嘅同學送嚟好多嘅禮品，有現金贊助，台面上嘅 table prize 都係啲同學贊助嘅。一陣呢食餐上面嘅魚翅等咧，都係同學贊助。我要特別要提一提，就係原香公司咧，就送咗有15包嘅臘腸俾我哋同學呢度，我哋做抽獎嘅。呢啲又要多謝葉 Sir。